今集我會帶大家去名門漩渦隔離嘅大寵博物館，仲會比拼一下兩款四國牛奶，估下我中意邊款多啲？記得睇到最後啊！一個淡路島可能係食洋葱大嘅牛，呢個四國鄉村呢度就係食烏冬大嘅牛。大寵國際美術館啊！呢個博物館嘅停車場竟然喺海邊。咁遠？嚟到德島啦，德島大家諗起啲咩呢？除咗亞波美雞之外呢，呢度呢就仲有好出名嘅名門漩渦啦。咁喺名門漩渦嘅隔離就有一個大寵美術國際館啊，建議大家可以參觀埋，因為呢就喺名門漩渦嘅隔離噶啦。你睇完美術館咧，就可以去名門漩渦度睇埋。咁我哋今日咧朝頭早咧就去咗睇美術館先。有 shuttle bus 接大家喺呢個車場咧去翻個美術館。超長喎呢條電梯。而家咧就嚟咗大寵美術館啊！大寵美術館咧建議大家可以預先喺網上面，佢官網就可以買到飛噶啦，可以收 credit card 嘅，就會平過咧你喺職場度買飛嘅。咁所以咧都平。兩個人都平300日圓嘅，直接有個 QR code 就可以入場啦。呢度咧雲集咗26個國家1000幅多嘅名畫，就全部用呢啲圖版咧去複製而成。咁有啲畫咧可以你好近距離睇到啦，例如蒙娜麗莎啦，冇嘢圍住啦。你有啲畫仲可以摸添，摸啲畫。睇到呢個場景，大家有冇諗起米津玄師喺呢度紅白唱個歌呢？去美術館第一件事咧，就嚟到佢呢個1樓，穿過呢一個庭園咧，直行呢個位置就會有 restaurant 噶啦。咁樣因為要食咗啲嘢先，一陣再睇啦，睇完咧就再去名門漩渦啦。呢度咧有3個地方可以食嘢嘅，咁有2間 cafe 啦。咁我哋嚟呢個1樓嘅餐廳。我喺呢間博物館餐廳咧 order 咗呢個鯛魚茶漬飯啊，佢有飯啦，咁仲有個碗啦，俾你整茶漬飯，一堆嘅配菜、紫菜，當然唔少得主角鯛魚，因為咧名門呢度嘅鯛魚咧活動量好夠啊，所以好出名。咁仲有沙律，呢邊咧德國國旗，限量1日50份，去到3月尾嘅咋。亞波美雞配呢個薯角。仲有條香腸、西湯沙律同埋餐包，帶俾筷子嚟。我就畢咗啲飯落嚟，而家諗緊點樣整好咧？擺落嚟啦，擺少少 wasabi 啦，加啲葱，倒少少茶，紫菜，完成。而家試下先。我頭先淨係倒咗少少茶落去。鯛魚咧，仲有另一款，就係刺身。好味啊！雖然我對於刺身唔知點樣評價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。你覺得好冇味啊？亞波美雞。咩事啊？亞波美雞。如果美術館都有呢個咁嘅質素，我覺得其實都可以。咁你食完之後，你就可以順便去埋美術館啦，同埋附近嗰2個景點。咁咪都〜幾多人嚟食嘅其實？日本人係全部都 local 日本人，仲可以喺窗邊望住個庭園食添。出面望個景就係咁樣嘅啦。其實可以坐出去嘅，咁佢有啲氈咧借俾你咧，驚你凍得滯。因為而家出面都11月啫。冇錯，太凍啦出邊。文藝復興嘅戰區咩啊？呢啲圖畫咧，如果你遠睇咧，其實可以真係重現到嗰個感覺。但係你一近睇咧，你就見到呢一條罅，同埋佢冇油畫嗰啲筆觸，超大幅喎！呢啲畫都，每一幅大畫都幾十個圖畫一齊組合。好啦，中古世紀嘅畫當然唔少得十二門徒啦，仲有兩邊嘅一個修復前嘅十二門徒，最後的晚餐，一個就係未修復前嘅最後晚餐，呢個係未修復之前。咁咧呢度有凳俾大家坐啦。
呢一邊咧就係修復咗之後。蒙娜麗莎冇嘢框住，你可以行勁近都可以睇到。你有冇下？真係冇得嘅咩？不過你咁睇咧，反光嘅靚面。聽講蒙娜麗莎咧，你行到邊個角度，佢都仲係望緊你嘅，都仲係望緊你啊！佢除咗有畫之外咧，佢有啲嘅圖畫 copy 咧係想扮個 sculpture，例如就係前面呢一個啦。估唔到佢嘅圖版都做到有啲粒粒凸凸不平嘅感覺，即係佢純粹就咁樣呢個耶穌突咗出嚟咁樣。仲有呢幅耶穌釘十字架，但係始終係圖畫咧。啲燈打落去反光，仲有好多名畫都呢度重現翻出嚟，仲有呢幅維納斯的誕生，仲有莫奈嘅大睡蓮就喺戶外㗎，哇！幾靚啊！呢個展示方法，莫奈嘅大睡蓮，好大風呢邊。唔係喎，佢呢個有呈現佢嗰個 texture 出嚟喎。呢個有油畫嗰個筆觸喺度，有少少粒粒，但係裡面有好多都係冇㗎。到你嘅不足之處。係影相，哇！好大隻鷹啊，好大隻哦！嚟呢個大速美術館，美術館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好多唔同歐洲，可能要去羅浮宮啊，或者一啲教堂啊，上面嘅壁畫、一啲 sculpture 呢度全部都可以睇到。仲要係好近距離，你睇呢個莫奈嘅睡蓮，可以摸到添啊！可以摸到你嘅不足之處。你嘅不足之處啊！嘈，連呢幅大珍珠耳環嘅少女都有，好真喎！其實咁樣睇，個畫框係咪都係咁啊？倒牛奶嘅女傭人，倒緊牛奶啊！佢喺度，我覺得好真啊！呢個，尤其是佢呢個倒牛奶呢個景象。呢一層呢，有個位窗台，可以望到出去就睇到頭先入場一嚟到嘅教堂壁畫啦。下面仲擺咗呢啲凳呢，營造咗一個教堂嘅感覺。仲有埋歌聲添啊！呢度好神聖。路易14世嘅畫像都有，可惜都係有啲反光。聖馬田嘅壁畫，佢連呢一個位都重現翻出嚟，Gelato嗰啲，佢重現咗一啲嘅世界遺產添。另一個世界遺產喺意大利。呢度仲重現咗個墓室出嚟，啲壁畫，羅馬時期，羅馬帝國，唔係埃及風啦呢啲，整得好 detail。行到出嚟有另一個 Venus， 有兩幅馬賽克嘅畫，遠睇咧都呈現到真係馬賽克嘅感覺。但係一近睇咧，就見到係唔係馬賽克，超厲害！呢個真係還原，哇！聖 Theodori， 佢連個地下咧都係有沙㗎，側邊呢啲石
得太厲害啦嘛！咁樣還原翻，再上面有啲窿窿，不過有啲燈喺度。佢連個地下都做到咁樣爛爛地嘅感覺。出翻去現代先。聖西奧多教堂頭先個美術館咧，可能唔夠時間咧，未必配合到你個觀潮。你可以臨走之前咧，同嗰個 staff 講咧，你要一陣想 re-enter， 即係再入館，佢就會俾一張飛仔嚟噶啦，就限咗今日之內一定要入館嘅。因為我係喺網上邊手機買飛啦，咁又冇實體票啦，佢就會俾呢張紙嚟。如果唔係咧，現場買飛咧，實體票咧，佢就會喺張飛度吸過呢個人噶啦。一陣就睇下有冇時間就再入去睇啦，因為頭先都仲有3層都應該未睇，2層半未睇。或者頭先咧嚟呢間得到嘅 hotel 之前咧，就經過咗超級市場啦，就入咗去 shopping 啦。今次咧又買咗啲咩咧？而家冬季當造嘅日本水果，當然就係士多啤梨啦，仲要買咗2 pack 添啊！首先咧呢個係平時都會喺香港見到嘅博多甜黃，另一款咧就係長崎縣出產嘅 Umenoka， 唔知中文係咩咧？係咪有個叫做夢之香嘅士多啤梨啊？呢2款我就想試下，專登咧就揀咗2個都係好紅嘅，同埋呢啲不規則嘅形狀嘅士多啤梨咧就係比較甜同埋多汁。另外咧就揀咗2款牛奶，因為都住呢度3晚啊嘛，咁就可以擺啲嘢食擺得耐啲。首先買咗呢個明治，但係佢係4國嘅明治牛乳啊，佢寫住咧鄉村工場度製造嘅呢個。佢呢個工場咧主要咧就會出貨喺4國呢4個縣啦，咁其餘一部分咧就會出去全國嘅。不過咧經過我咁多年喺日本嘅旅行咧，我都未見過明治有特登有4國明治嘅，所以唔知佢全國出產出咗去邊，唔知佢邊度賣啦。咁但係就呢度就見到啦，所以就買咗嚟試飲。另一款咧就係同4國好近嘅淡路島啦，呢個淡路島醬牛乳，生乳100% 使用，仲要有呢個推獎嘅喎，推獎。呢一個咧嘅乳脂肪含量咧係3.6% 以上嘅，而啱啱呢個明治咧就係3.5% 以上嘅，咁就諗住比較兩者有冇分別啦，睇下我飲唔飲得出。其實可能係冇分別，或者我飲唔出。哇！呢個厲害，呢個淡路島呢個佢直情有個 charge 咧，去講佢咩月份生產嘅牛奶含量嘅脂肪比例有幾多。例如咧，1月份係比較多嘅喎，1月份嘅 percentage 咧係可以接近4%， 3.9 over 4% below， 好勁喎！睇嚟佢對於自己好有信心。咁咧最低嘅脂肪含量咧就係7月啦，6、7月嘅脂肪含量咧只係到達3.7%， 前後都成0.3%， 都差好遠喎。所以1月份啲牛係最肥美嘅，啲奶係最多油脂喺裏面。即係如果你想揀最高嘅月份咧，12月、1月、2月、3月啦，4月就開始下跌啦，係急跌。咁去到夏天咧，5、6、7、8都係乳脂肪含量都係比較低嘅 level， 即係都有3.7。但係如果要高嘅話咧，接近4嘅話咧，就記得冬天12月、1月、2月嚟呢度買呢個淡路島牛乳啦。我試飲個試就睇下好唔好飲啦。事不宜遲，馬上試俾大家睇。咁啊，而家就試下呢個淡路島嘅牛乳好唔好飲啦。牛奶開箱，聞下先，聞唔到咩味嘅其實。而家倒俾大家睇下呢個淡路島牛乳。咁樣嘅，同一時間咧又再試下4國明治牛乳，咁樣就可以好成功開噶啦。記得左右咧係完全壓晒落去啦，咁之後咧反方向咧掹翻出嚟，就可以成功開到呢啲屋仔。杯已經準備好啦，都係倒半杯出嚟試一試先。
個反而聞到係有啲奶味喎，四國呢個。咁咧，我左手邊呢一杯係淡露島，右手邊呢杯係四國明治。咁我飲邊個好咧？飲咗呢杯先啦，淡露島係有啲唔同喎，呢個係厚啲嘅喎，個感覺，個牛奶嗰個 texture 飲落去，同埋咧佢唔係好甜嘅啫。有啲香港嗰啲牛奶咪會好甜嘅，呢個唔係好甜，我覺得形容為係有少少水牛芝士再淡少少嘅，但係佢就變咗牛奶咁嘅味道，好飲喎呢個。咁我而家再試埋四國明治，有分別喎，兩個都有分別。呢個咧口感上咧似係奶粉，呢個冇咁厚啊嗰個 texture， 但係都好飲喎。再飲埋呢個。如果咁樣兩個比較咧，呢個係稍為甜啲嘅，呢個真係同我啱啱形容一樣。呢個係冇甜味嘅淡露島呢個牛奶，反而呢個咧係似四國呢個咧係似平時飲到嘅牛奶，平時飲到嘅明治牛奶就係呢一種味，只不過佢係四國呢度生產。嗱呢個咧就真係特別啲，淡露島呢一款推介。如果中意冇咁甜嗰啲牛奶咧，真係揀呢一個係好味啊，好飲呢個。你會驚喜，同平時飲嗰啲牛奶唔一樣。而呢一款咧就似平時飲嘅明治牛奶，呢個真係薄身啲。我飲多次都真係，即係飲完嗰啖牛奶再流起口嗰個感覺咧，呢個係薄身啲。呢一個咧就真係有嗰個牛脂肪重啲，所以嗰個甜味冇咁出啦，厚啲啦，流落嗰個口度，佢就冇乜味咯。佢有牛奶嘅厚度，但係就冇嗰種牛奶嘅味道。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？大家一直心目中嗰種牛乳嘅味道、牛奶應有嘅味道，即係可能有啲甜甜地啊，即係有啲奶味。但係呢個咧就飲落去真係唔係似平時飲開嘅牛奶，比起平時飲開嘅牛奶咧係冇咁甜，冇咁甜得嚟咧，佢係厚身啲嘅。所以我覺得唔似牛奶嘅呢個其實。如果大家嚟呢個四國咧，歡迎大家可以買嚟比拼一下。不過我唔見有細支嘅裝，咁樣都全部都係1列。我兩款都試飲過啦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中意冇咁甜嘅人咧，其實中意呢個多啲嘅。淡露島呢個，同埋個味道真係唔似平時飲開嘅一般嘅牛奶。咁但係如果正常嘅牛奶咧，其實呢個都唔差，即係呢一款四國明治。就係平時明治嗰陣味道，好似做緊啲科學實驗咁樣，唔知點解變咗開箱。咁呢個 calcium 咧就大家兩者差唔多，差0點幾嘅啫。但係點解個味道差咁遠咧？我自己飲落去我就睇唔出。不過可能就係唔同嘅牛咯，一個淡露島可能係食洋葱大嘅牛，食啲草唔同。呢個四國鄉村呢度就係食烏冬大嘅牛，所以就唔同。睇唔出有咩分別，我投呢個1票支持淡露島，歡迎大家可以試下。大家睇完今集大寵博物館覺得點呢？你哋中意甜度高啲嘅牛奶，定係中意脂肪含量高啲嘅牛奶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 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同埋記得撳 subscribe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